大家好啊，又話五星主持。今日嘅編輯時間係2025年2月17號嘅晚上9點鐘。今日個市場好錯，曾經升到22,200幾嘅，咁跟住升咗成300點啦，跟住又倒跌翻200幾，高多多都成600點，最後微跌4點收市啦，守住22,600，但係始終未升穿翻200月線呢個位嘅。咁成交四千都比上個禮拜四五都多嘅。不過大家留意下一樣嘢啦，就係其實近期咧個市係好靜啦，即係嗰個你話升幅又好啦，成交量都好啦，但係衍生工具係跟唔到。嗱仲記唔記得舊年9月10月嘅時候個市成交好勁啦，3,000億、4,000億、6,000億，但係衍生工具嘅成交跟唔到。嗱，點解衍生工具嘅成交量咁重要咧？因為如果係大戶有部署嘅話咧，通常佢會用衍生工具先嘅。啊即係可能收集咗衍生工具，咁跟住先將個市推高啦。或者如果佢追唔夠貨嘅話咧，譬如假設啦，佢要買1000萬股阿里巴巴，但係佢只係得200-300萬股嘅話咧，最好嘅方法就係買衍生工具，咁你咪可以叫做燉咗咯。即係起碼你已經變相持有咗阿里巴巴，咁跟住先至追咯。咁所以咧往往咧嗰個衍生工具嘅成交咧，其實就會係跑先個市嘅，或者如果個市即係就算同大市同步都好啦，嗰、個衍生工具嘅成交量咧一定會暴升嘅。但係你見到啦，無論9月又好啦，或者今次嘅升浪裏邊啦，其實嗰啲衍生工具嗰個成交量咧都係好低嘅，佔3%咁上下嘅啫。即係以牛熊證嚟計啦，都係得嗰100億多啲，即係好唔尋常咯。呢、個成交量反而係比較令人擔心嘅。所以咧衍生工具啦，無論係窩輪啦、牛熊證加埋個成交量啦，佔到呢個市嚟計咧，其實只係佔咗即係5%咁上下嘅話咧，係唔合理咁所以響個市咁瘋狂嘅市裏邊啦，衍生工具竟然好理性嘅話咧，咁大家就要思考翻舊年9月嘅情況。當然你唯一嘅好消息就係你見到啦，港匯啦，今日咧去到7.7七幾由7.79幾去翻7.7七幾，證明有資金流入啦。問題就係呢個資金流入嗰個強度有幾高咧？咁唔好忘記喎，如果我哋以 P 加二嚟計咧，咁上個禮拜四成交3,000幾億嘅話啦，咁應該有幾大量嘅資金流入啦，無論北水又好啦，或者所謂嘅外資又好啦，理論上嗰、個港匯今日會反映翻出嚟嘅話咧如果佢唔翻7.75嗰個強心保證嘅話咧，其實始終都係未曾樂觀我仍然係擔心一樣嘢咧好似有大戶嚟追咗啦，但係其實亦都有好多股票係沽咗出街因為永遠咧記住成交量就係代表咩？有幾多個買入，亦都代表有幾多個沽出以前就話喂因為你有窩輪啦，咁所以有對對沖啊、套戥啊，咁所以嗰個成交量未必係真實反應啦。但係而家嗰個窩輪嘅成交量紅線嘅成交量咁低嘅話咧，基本上就係實打實咁如果實打實之後嗰個港匯都唔係好強勢嘅話咧，咁呢個反而即係有咁多資金買嘅，都有好大量嘅資金輸緊貨咁所以尤其是咧200月線咧22,600幾啦睇下點收市能唔能夠升穿咧？如果未來呢幾日都升唔穿啦，或者個成交量啦縮翻到3,000億樓下嘅話咧，咁小心嗰個升浪有改變啦。雖然咧今日咧習主席啦同嗰啲民企家見下面啦咁亦都有6位嘅企業家啦發言嘅，不過呢啲都係新進嘅就例如啦或者係主力係真係研發啦，真係生產嘅企業家嚟嘅即係華為嘅任正非雷軍嗰啲反而咩馬雲阿里巴巴嗰啲咧馬化騰嗰啲咧就冇出嚟講嘢嘅喎即係只不過係聽份事嘅啫咁你聽到主席即係好大朗咯，好大路講翻正正常常嘅嘢咯不過其實講真，之前突然之間民營企業家被打壓，其實點嚟嘅啫？民營企業家一個個被追殺被打壓破產或者好似做冧9成9，即係股價被跌9成9好多公司資不抵債嗰啲，其實就係中央突然之間好似內房股咁樣，突然間三條紅線斷咗人哋嘅資金，阿里巴巴誒騰訊突然之間係被打壓咁樣咁完全好似冇事發生過咁只不過講翻民營企業要繼續。
做大做強啊，即係一大扎咁嘅嘢啦。咁問題就係你做官嘅有冇限制自己個權力，保障新民企家應有嘅嘢咧？好簡單，當馬雲被打壓嘅時候，整個杭州幫啦嚇，發生咩事啊？杭州嘅官都出咗事啊！而家就話咩杭州六小龍啊，話好勁好勁因為成功咗嘛。咁但係大家唔知將來會發生點嘅喎，即係你而家需要佢哋嘅時候就捧高佢，將來會唔會又踩翻佢哋落地底咧即係呢個勇者冇受到應得嘅懲罰嘅話，下次佢哋會發生咩事，大家都唔知道。即係個個都想賺錢，咁但係淨係賺完錢之後，咁跟住可能會變為或者其實嘅話，大家會有陰影啦。呢個好似即係近呢半年嗰個中央救市啦，大部分民營公司咧，即係大部分嗰啲公司咧，其實都唔積極參與嘅。你叫保險公司入市咁問題就係當股價炒高咗之後，你叫保險公司入市，當黃金去到2800或者2900嘅時候，你叫保險公司可以買黃金，係咪真係要保險公司接火棒啫？咁中央又乜嘢錢都唔出喎，淨係講下嘢咁樣，係咪就可以解決到問題咧？咁呢個值得大家留意啦。咁另一樣嘢咧就近期咧，即係個股市好勁啊，問題就係香港嘅情況啦，咩財赤我哋班官即係地產商嗰啲一連串好多嘅嘢地樓價嘅跌勢或者嗰個新樓嘅新一手樓嘅購買力好似好弱喎，即係同個經濟好唔配合。當然大家都明白嘅，今時今日港股80幾隻恒指成分股裏邊，其實得翻嗰10隻8隻真係喺香港嘅股票嚟嘅啫，其他大部分都係中資嘅。咁所以中資股升，科技股升，未必反映香港經濟咯但係始終一樣嘢啦，如果香港經濟唔掂嘅話，咁最終股市亦都未必咁容易再升嘅啦。大家小心啲啦。好，呢段先講到呢度啦，多謝大家，拜拜。